愛情同飲水，你會揀邊樣先啊？一定要揀㗎。先生，如果愛情同飲水咧，你會揀邊樣先啊？愛情咯。咁你覺得基緊係咩嚟㗎？唔食嘢咯，為咗啲政治嗰啲嘢。咁你覺得有情飲水飽係咩嚟嘅咧？友情咪友情之後飲水就飽咯，唔好食嘢咯。友情飲水飽啊，講呢啲。如果愛情同飲水，你哋會揀咩先啊？我都會揀飲水先。睇下咩時候嘅啫喎。真係好難答喎呢個問題。我想問咧，你哋如果愛情同飲水，你哋會揀邊樣先啊？梗係飲水啦。我都係飲水嘅。愛情你咧？我啊，咁飲水啦。梗係 water 啦。咁你覺得基緊係咩嚟嘅咧？又餓又窄咯。頭款嘅直接活動啦。你就係試下代入去第三國家嗰啲冇嘢食嗰啲人民嗰度，試下佢捱餓同埋要珍惜食物。咁你覺得友情飲水飽係咩嚟嘅咧？友情飲水飽，我覺得朋友好重要。係啦。飲水飽即係有愛情就 OK 啦，就可以唔係好計較物質。係咯，荒謬啲。可能兩樣嘢好難取捨，但係可能覺得愛情同埋水係喺佢生活喺生命入面都係咁重要。哦，好啦，唔該晒你哋。友情飲水飽，真係唔需要一段感情唔需要太多嘅物質，只要感情就可以維繫到嘅嘢，係差唔多。好啦，唔該晒你哋。